今日咧，我要教大家咧點樣去將呢啲精油咧擺落 empty capsule 嗰度。咁首先咧，呢啲 empty capsule 咧一盒咧有成250個，所以可以用好耐。咁佢咧就叫做00 capsule，00咧係個 size 嚟嘅。咁萬一咧你第時咧買唔到Young Living 呢個 empty capsule 咧，你就出去買翻00就得㗎啦，個 size。咁咧而呢啲咧係揾菜做嘅，所以佢咧一擺落水度咧就會溶㗎。咁如果你出去出邊買咧，都係要買翻揾菜做嘅先至得咯，因為好多出邊嘅膠囊咧會有揾豬嘅膠啦，或者牛膠啦咁。咁我通常咧一做咧，我會做好幾粒嘅，我就會譬如倒咗出嚟啦，譬如我想做5粒，咁我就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咁樣啦。咁咧我就會將佢拆晒啲膠囊出嚟先，我就有張大家見到我張 tissue 喺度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就會將啲膠囊咧拆咗佢一個個，咁咧大家見到咧一邊長一邊短嘅，係咪？一邊長一邊短，咁咧長短嗰邊咧就咁樣套住嘅啫。其實 OK， 我再做多次俾大家睇。咁樣你咁樣輕輕力揸住就得噶啦。咁你要 make sure 你個手唔好濕咯，因為一濕咗佢就會溶噶啦。咁咧我就通常咧開晒佢，逐個開晒。咁咧一邊咧就擺長嗰邊，一邊就擺短嗰邊啦。咁我就容易啲。咁我通常一次整咧，我可能會整5粒啊、10粒啊咁。咁我而家咧整住5粒先。咁啦，呢邊係長，呢邊係短嘅，見唔見到啊 ？OK， 咁我就長嗰邊擺一邊。咁樣 OK， 咁跟住咧我就開咗個精油啦。咁我今日呢個係檸檬精油嚟嘅。咁檸檬精油咧白色 label 嘅咧就係調味劑啦、調味品啦。咁不過我哋黃色 label 嘅咧，其實同白色 label 嗰啲咧，即係有顏色嘅 label 咧，同白色嘅 label 咧，其實裏邊嘅精油係一模一樣嘅。只不過咧白色嘅咧就登記為調味精油啦。咁所以喺公開場合啊，或者我今日錄緊教育片嘅時候咧，我就用翻白 label。其實如果你喺屋企咧，你用白色或者有顏色嗰啲都一樣嘅啫。咁咧就首先咧就揸住長啲嗰邊啦，攞長啲嗰邊出嚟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邊係頭先長啲嗰邊嚟嘅。咁呢個每一個 capsule 咧，我哋可以擺到20滴嘅。咁啊視乎你個精油咧又係幾濃嗰啲咧，可以擺得少啲。稀啲嘅咧就可以擺多啲。咩叫稀嘅精油咧？譬如好似 Copaiba 啊、乳香啊、frankincense 啊呢啲咧就會稀啲嘅。咁檸檬精油咧屬於譬如中等啦。咁有啲厚啲嘅精油咧，譬如 cinnamon bark 啊、thieves 啊咁樣咧就會厚少少。咁嗰啲咧就會擺得少啲。咁平均咧就擺到20滴。咁咧大家會睇到咧呢個精油咧，呢個係我哋新嘅膠樽啦。咁嗰個精油其實唔喺中間個窿度滴出嚟嘅，喺旁邊有個好細嘅氣孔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回氣孔喺旁邊呢條罅嗰度咧個精油滴出嚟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會手揸住啦，跟住咧就會對準佢打斜。我都係揾隻手指尾咁綁住嘅。咁你就睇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會閂埋佢。咁我咧好有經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冇滴到成手都係啦。你初整可能會滴到成手都係。我閂咗佢，跟住咧我就會將佢喺手心上面碌下佢。萬一咧我頭先唔覺意咧滴咗啲精油咧喺個蓋喺個殼出邊咧，膠囊出邊咧，佢會溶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碌完之後咧，索晒嗰啲殼出邊膠囊出邊嘅精油咧，佢就冇溶嘅機會咁多啦。咁跟住咧我就會將佢擺喺我嘅 tissue 上邊啦。咁啊1粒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做多一粒俾大家睇，好冇？咁咧嗱，我咁樣揸住啦，跟住咧你就揾隻手指尾綁住啦，等隻手唔會震啊嘛，對準佢。跟住咧，大家見到佢滴出嚟嘅速度咧好快，你個眼咧要睇住佢 ，OK？咁咧就數咯喎，你初可以慢啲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我通常喺側邊揩一揩佢，等佢咧唔好滴到周圍係晒。大家睇到嘛？咁跟住咧，我就攞個細嗰邊啦，係咪細嗰邊啦？冚住，冚翻，係啊，冚翻。跟住咧，今次咧我都有滴到喺個膠囊出邊。大家睇到頭先我10滴啦，大概一半到，滴滿咗咧就會喺呢度。咁我咧又喺個手心度咁樣碌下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又擺喺呢個 tissue 上邊。咁於是者咧，我就會做完啦。做完之後咁樣點樣 keep 咧？你可以咧 either 咧。喺網上咧，我喺淘寶買到呢啲咁樣嘅 stainless steel 嘅罌仔啦，呢啲咁嘅藥丸樽啦，咁咧我就會有個咁嘅蓋啦。有時我會剪一張廚房紙喺個底度墊住佢啊，索咗萬一滴 extra 嗰啲油出嚟。
咁跟住咧我就擺落去咯，擺喺度，咁我就擺喺度咁樣 keep。咁呢啲咧可以唔使擺喺雪櫃嘅。如果你室溫咧，你擺得好咧，其實可以 keep 到一個禮拜嘅。咁如果你日日都要食嘅話咧，你咪擺整定一個星期咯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咁樣閂埋佢。咁如果你冇呢啲罌仔咧，你揾一隻我哋中國人食飯嗰啲湯碗啦，即係嗰啲 ceramic 嗰啲飯碗仔啦，即係嗰啲叫咩瓷器嘅。咁你可以用咩咧？瓷器啦、玻璃啦、不鏽鋼啦嘅器皿咧都可以裝。膠就唔好啦，因為咧嗰啲精油溶咗。如果流咗出嚟咧，佢就會整溶嗰啲膠啊。咁所以我講多一次啦，玻璃嘅器皿啦，瓷器嘅器皿啦，或者呢啲咁樣嘅不鏽鋼嘅器皿咧都可以裝。咁我舊時未揾到呢啲罌之前咧，我就會擺喺一隻飯碗啦，或者一隻豉油碟嗰度。跟住我揾張 tissue 冚住佢，就擺喺床頭啊，或者擺喺廚房啊，擺喺一個我容易嘅地方咯。通常我都會叫啲人，如果係早晚食嘅話咧，就擺喺床頭已經得噶啦。就係咁啦，有問題你就喺下邊留言嗰度話俾我聽，問我啦，我就會再答你噶啦。拜拜。